Hello，大家好，好開心今日有機會咧，同大家傾下乜嘢係鼓勵諮詢師。其實我哋喺人生裏邊一定或多或少都會遇到一啲阻滯啊、困難啊。咁你會發覺咧，有啲人佢雖然會遇到困難，但係佢會有機會咧就會調節翻，然後又會重新開始過。但係有啲人咧，可能就會喺面對困難嘅時候咧，就會一蹶不振。呢個咧可能同佢哋嘅成長係好有關係嘅。喺我哋每一個人成長嘅過程裏邊咧，有啲人可能比較幸運啦。咁佢有機會有一個比較好嘅家庭或者係環境，可以鼓勵到佢，令到佢哋比較有自信心。但係亦都有機會咧，有啲人可能喺細個嘅時候，周圍嘅人可能俾到好多打壓啊，對佢冇信心嘅説話，令到佢對自己都好冇信心。我哋細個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冇得揀自己嘅生長環境嘅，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受到周圍嘅人嘅影響係好大嘅。但係到咗大個咗之後咧，我哋細個嘅時候面對到困難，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我哋嗰個解決問題嘅方式咧，其實就會一路可能會延續到我哋大個咗嘅時候。所以如果我哋一路用細個嘅時候解決問題嘅方式，其實有好多時候咧就會有啲局限性喺度。我哋係細個嘅時候，可能冇機會好識得點樣去面對一啲困難嘅時候，或者用一啲唔恰當嘅方式去解決困難。咁你會發覺我哋好多時候跌咗落個氹度，你成日同一個問題會不斷反覆咁樣去出現。因為某啲事反覆唔開心，譬如話你可能次次差唔多到升職嘅時候，你會發覺哇，一到嗰個位你就可能你升唔到上去啦。點解會咁樣呢？其實可能係我哋有啲 pattern 喺度嘅，所以鼓勵諮詢師咧俾咗一個機會，我哋可以重新有機會去睇我哋過往係點樣睇事情、諗事情，我哋喺邊啲位度棘住，我哋喺邊啲位度喺解決問題上可能會以前解決問題嘅方式已經唔適合今時今日嘅自己，令到我哋有機會重新審視自己之後，去作出一啲改變，令到自己更有方法去面對而家嘅人生同埋未來嘅人生。所以鼓勵諮詢師，當我哋聽到鼓勵呢兩個字咧，唔係簡單咁樣去講一兩句說話，而係有機會學識點樣去真正了解自己，然後用合適自己嘅方式去作出改變。既然我哋係諮詢師，咁我哋除咗係做自己嘅諮詢師咧，我哋仲可以用呢啲方法去幫到其他人。所以鼓勵諮詢師係一個令到你有機會重新去了解自己，重新去學識點樣去面對問題、解決問題嘅一個課程，亦都係一個令到你有機會用呢啲方法去幫到你身邊更加多嘅人嘅一個課程。